woman helping you one by one. One by one。耶！而家啲人咯，戴咗頂楓葉帽，披住件國旗，就當正自己係加拿大人。我呢啲10度着短褲，我先係加拿大人。短褲啫喎，我而家預早5個鐘出門口啊，驚 TTC 壞啊，我先加拿大人。咁你呢啲頂多都係多倫多人啫，我就唔同啦。我去超市見到一盒藍莓賣6.99，我冇鬧，我淨係講咗一句，都 OK 喎。呢啲咪加拿大人咯。Sorry 咯，你接受到物價貴，都唔係好加拿大人啫。我而家開口埋口都係 sorry，我好加拿大人咯。喂，同人講 sorry 其實唔係好難嘅啫喎，我撞到張台角我都即刻同張台講 sorry 啦。我加拿大啲。嚇！我上次張單錯咗，打去 CS， 我第一句都係話 sorry，just a quick question。我咁有禮貌，我加拿大啲咯。但係咁樣都未算。上次我去登記 driving test， 排咗1個鐘最後都搞唔到。我冇嬲喎，我仲同個職員講冇事，我下次再嚟。我加拿大啲啦。3條片前，我打去 Roger 聽咗5個鐘音樂，轉咗10次線，最後咩都冇搞過。之後突然間好翻，我好加拿大啲咯。喂，咁我夠試過online check 排96個人，最後 lunch break 都等到冇埋。佢最後先同我講 ，You're now number 3 in line。喂，我都冇嬲啦，我仲同自己講，唉，咁聽日再嚟排過啦。點睇我加拿大人啲啦？你識等啫，而家個網寫 temporary unavailable， 我都係怪自己點解要今日上呢個網啊！我好加拿大啲咯。你唔夠勁啊！我而家無論見到任何 system 壞咗，我都唔會問點解，我淨係會同自己講 OK，maybe tomorrow。呢啲先係加拿大人啊！壞嘢唔好講啦，我而家去超市買嘢，一定睇 fire， 一定 price match， 我好加拿大啲咯。話嘢唔好講，咁價格呢啲制度壞咗嘅嘢都唔使講啦。我同你講我唔係冇家庭醫生我只係接受咗所有嘢，可能有都係等於冇。我點都係最加拿大人嗰個Sorry 咯，我而家病嘅時候我已經學識唔好病啦，因為 walk-in clinic 等成幾個鐘。No sickness is really good 3條片之前我已經學識咗點樣講 good 啦。而家冇人任何人問我 How are you， 我都會答 good 呢啲先係最加拿大人OK， 你贏啦。我知Sorry 咯。For what 唔知慣咗啦。咁你加拿大人啲。